呢一節咧就講記數法嘅加減同埋乘除啦。嗱，咁嘅做法咧係好唔同嘅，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留意咧題目講緊嗰兩個指數記數法嗰兩個數咧係互相係相加定係相乘啊！睇清楚咧個做法係好唔同嘅嚇。好，咁最主要嘅分別係咩嘢咧？如果記數法做相加咧，就佢哋嘅十嘅幾多次嗰個指數咧，一定要大家係同等先至可以加起嘅。而乘數咧係唔需要，最主要嘅分別喺呢度。咁而家我哋示範啦，嗱，好似譬如呢題咁樣，有兩個記數法係相加，一個係5次，一個係7次。咁咧頭先講咗啦，就一定要咧係同指數咧。下低嗰兩個數先至可以加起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其中一個做法咧就係將呢個7咧係降低去到5次，等大家都係10嘅5次，咁呢兩個數咪可以加起咯。而家大家指數唔同咧，係絕對唔可以就咁3.21加4.5係絕對唔加得嘅。OK， 咁好啦，咁所以第一樣嘢咧要做嘅咧就係將呢個7嘅呢個指數咧降低去5啦。咁我哋嗱頭嗰個數咧就冇變啦。好啦。4.5就唔知係幾多啦，呢度唔好寫住啦。咁總之咧，10嘅7次咧，我要降到同隔離一樣咧，咁咧就係10嘅5次嘅。咁咧呢度咧要學習一樣嘢咧，就叫做所謂咧係平衡啦，即係話上升咗，你就呢度要降翻低。如果降得低咗，呢度就要升翻高，保持嗰個數咧係同樣都係嗰個價值。咩意思咧？嗱，呢度指數7。跌咗5，咁由7跌咗5咧，好明顯係跌咗2個0嘅嚇，即係跌咗100倍，咁所以係一個下降嚟嘅。咁所以咧呢個4.5咧，你就要將佢上升翻兩個0啦嚇，咁樣嗱，初咗個點數喺呢度噶嘛，咁即是話咧你要跳翻2下啦，因為咧呢個7變5係降咗2次啊嘛，即係指數咧你跌咗2次啊嘛，咁所以咧呢此消彼長呢度要升翻，即是話呢個4.5咧要升翻2次嘅，令個數變翻大啲嘅，咁1、2，咁啊跳咗2下點數咧，咁即使咧呢個係，即是話要呢個係咧450啦，即是話其實呢度已經等於係做咗一題數啦，就係4.5乘10嘅7次。如果要轉做乘10嘅5次係幾多呢？咁呢就應該就係450啦。即是話4.5乘10嘅7次同450乘10嘅5次，其實呢兩個數係一樣嘅。我哋冇改到呢嗰個數呢嘅價值。再講一次點解？因為10嘅7次呢，你降咗做10嘅5次，咁係將佢跌咗。但係你亦都將個點數呢由4.5呢變做450，亦都係升翻。所以其實呢嗰個數嘅數值呢係一樣咯。咁點解我哋要咁做咁麻煩啦？就係因為令到大家都係10嘅5次，10嘅5次呢，咁呢兩個數呢而家就可以加啦。咁呢就變咗係3.21呢就加450，咁你就咁加佢，咁所以呢就係等於呢，等我查咗啲嘢先。咁所以咧係等於咧，即呢兩個數而家可以加起啦，就係453.21乘10嘅5次啦。記住同指數10嘅指數一樣先至可以加起咯。咁通常咧題目咧要求你嘅答案咧唔係呢個咁肉酸嘅數字嘅，係要轉翻做一個一係普通數啦，一係咧就係記數法嘅。咁呢度我哋轉翻做記數法啦，咁點樣轉做記數法啦？又係用翻嗰個觀念啦，就係此消彼長呢個觀念啦嚇。咁今次咧我哋係望呢邊，咁大家都知道啦，記數法咧就要4.5321噶嘛。個點數要跳到嚟呢度先至叫靚噶嘛，係嘛？咁所以咧就呢度啦。好啦，咁點數跳嚟呢度咧，好明顯咧450幾變做4點幾，好明顯咧佢咧就係令到個數係降低咗嘅，係咪？降低咗2個0嘅，係咪？降低咗2個0，個點數由400幾跳到4點幾，降低咗2個0，所以咧呢度要升翻2次啦。5升翻2次咧就係7啦。哇！做乜？哇！做乜？就係7咯。咁所以咧最後嘅答案咧就係咁樣啦。4.5321乘10嘅7次咯。咁另外一個做法咧就係話，喂，咁我將呢個7呢個指數不變，5呢個指數升高得唔得啊？當然係得啦。咁另外一個做法就係咁，不過咧呢度咧我就算啦，唔示範啦嚇。咁留翻大家翻屋企試啦。咁我淨係做嘅係其中一個。好啦，調轉啦。
唔係調轉，係到做乘數啦。嗱頭先講咗啦，乘數咧就反而係容易啲嘅。呢兩個十嘅指數咧就唔需要咧係大家係轉到係同等嘅。總之就咁點樣啊？唔係乘埋啊！記唔記得啊？指數定律學過，下低嘅數相乘就指數相係啦相加。咁所以咧就係將呢兩個加起佢咁就得㗎啦嚇。咁所以咧好簡單。咁你要做嘅就係3.21咧。你要做嘅就係3.21咧，就咁直接就可以乘呢個4.5，同頭先嗰度咧就唔同啦。而家簡單好多㗎，咁你可以呢個用計數機都得，3.21乘4.5，等佢得出個數先，係14.445，然後乘10嘅幾多次啊？唔係乘數喎下低乘即上高相加5加7，咁所以咧就係12次啦。咁所以咧比頭先嗰個加減嘅做法咧係簡單好多嘅。咁當然一樣啦，呢個答案咧就唔能夠做答案嘅。點解？因為呢個點數唔靚，我哋要跳翻去1.4445。咁樣嘅乘10嘅幾多次啊？嗱，咁呢個點數咧跳咗去嗰邊咧，咁又係要將個數咧由10幾轉到個位數1點幾喎，咁所以咧係將個數降低咗1次㗎嚇，咁所以咧呢度咧要點啊？此消彼長，記唔記得？要升翻1次，所以12升翻1次咧就係13次啦。